你有冇用牙線啊？以前讀書嘅時間咧，教授只能夠教到一種牙線俾我哋嘅啫，就係一啲冇蠟嘅牙線。然之後好似一捆魚絲咁樣咧，就掹一條手臂咁長，兩隻手指翹完之後就再對上去用嘅牙線。嗱，但係呢種牙線嚟講咧，有個缺點就係咧，佢唔係個個手指咁靈活啦。尤其是咧一啲叫做草根階層出身嘅人咧，做一啲粗重工作嘅人咧，啲手指比較耿直同埋肥大一啲嚟講咧，係難控制啲嘅。所以而家咧就有一啲嘅丫叉型嘅牙線咧，叫做咁咧就係一個好短嘅範圍嘅牙線，單手可以控制到嘅。然之後個尾咧係可以當做牙籤去使用。但係當然啦，而家環保條例情況之下咧，呢啲牙線都係比較難買啦。但係我相信你哋知道嘅渠道係點樣買嘅。但係嚟講咧，就係用傳統牙線都好啦。就唔好話用買一啲叫做冇蠟嘅牙線，冇蠟嘅牙線嘅傷害性係會比較大嘅。聽日再同大家講過。